Hi guys, this is Epic. You can see later. Hey, Epic, look at this. Oh my gosh, guys. Reaction video. Look at it behind you. 各位來賓 Karen 同埋 Louis 嘅 Oh my gosh, Epic. So epic. 從大家嘅眼神同埋笑容當中就睇得出大家經已準備好迎接一個又溫馨又熱鬧嘅婚禮宴會㗎啦！就喺呢個時間，大家俾個熱烈嘅掌聲嚟聽下先！非常之好，一定要保持住呢個氣勢，為我哋一對新人送上祝福啊嚇！好啦，喺呢個時間咧，等我自我介紹一下先。我係今日嘅宴會司儀 Alex， 今日非常之開心，能夠受到一對新人嘅邀請，擔任佢哋嘅宴會司儀，同現場每一位來賓一齊度過一個難忘嘅晚上。難忘嘅，除咗我哋一對新人 Karen 同埋 Louis， 即將要踏入佢哋人生中一個新嘅階段之外，當然唔少得仲有現場每一位來賓。有你哋親身出席我哋一對新人嘅婚禮，相信呢一個溫馨熱鬧嘅場面，一定會深深咁印喺佢哋嘅腦海入邊，成為佢哋嘅甜蜜回憶㗎。有見及此，喺呢個時間，我亦都謹代表雙方嘅主人家同埋一對新人，向在座每一位來賓送上一個衷心嘅感激，同時亦都祝願每一位來賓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多謝。好啦，咁今日咧作為我哋一對新人嘅大好日子，作為司儀嘅我咧，當然唔少得要將佢哋愛情故事點樣發生咧，去話俾大家聽啦。咁咧話說咧，其實我哋一對新人咧，就喺一個酒吧嘅聚會當中認識嘅噃。係啦，咁拍咗拖嚟到今日咧，經已有3年多嘅時間㗎啦。咁通常咧，我同一對新人開會嘅時候咧，我都會問下佢哋，你見到對方嘅第一印象係啲乜嘢？同埋喺相處落嘅時候，覺得對方有啲乜嘢優點係吸引住你咁嘅？咁當其時咧，我就問咗 Louis 先嘅，我話 Louis Karen 嘅時候，對佢嘅第一印象係點樣嘅咧？當其時咧 ，Louis 話俾我聽，佢初認識 Karen 嘅時候咧，就已經覺得 Karen 咧係一個非常之開朗啦，好熱情啦，經常都笑容滿面，而且咧笑容非常之甜美，仲係一個走路好好嘅一個靚女嚟嘅。咁而喺相處落嘅時候咧，佢就發現原來 Karen 喺佢美麗嘅外表之下，仲係一個非常之細心體貼嘅女孩子。咁佢話咧，因為咧，大家雖然男仔同埋女仔嘅興趣有所不同啦，咁但係咧 Karen 咧都好願意去花時間陪伴住 Louis 去一齊探索生活當中嘅新元素。大家咧不單止係對方一個好好嘅